嗱，呢度舊約咧有陣時係幾即係有陣時有啲嘢，咁呢個咧就比較容易解。進入以色列地域，呢個以色列地域係咩地域啊？以色列嘅地域係就係即係佢做咧時常都以為係即係福地啊嘛，即係 Promise Abraham 嗰度啊嘛，Abraham 福地啊嘛。但係你一睇新約舊約，從新約嘅角度咧，你哋從墳墓中把你們領出來，引領進入以色列嘅地域。呢個以色列地位就係永生嘅天堂，即係英文就係 Promise Land 啊，叫做預許嘅福地啊嘛。但係呢個預許嘅福地唔係地上嘅福地啦，嗰個整個以色列民族由埃及帶佢出嚟係只係講一個信息，係我哋從你奴役奴隸嘅身份、罪惡嘅身份帶到你去一個自由新嘅身份，去到你個福地。咁呢個新約嗰陣時咧就好清楚係帶你同我哋脫離罪惡，走入去永生嗰個福地。上主言出必行，唔主上主的斷語。有邊句你可以聽？你如果相信呢句話，你有咩係好安心嘅？唔怕嘅。福音度有一樣好清楚，福音講邊個食我肉、飲我個血就有永生。應該耶穌自己講㗎，講佢聖體聖事。所以我哋真係一個聖體聖事足夠你成聖啊！呢個係小學係聖若瑟嘅教堂嗰個本堂神父同我講 ，John 係一個聖體足夠你成聖啦！啊，我哋真係領聖體嗰陣時係咪即係啱啱擺出咧，仲好難啊！次次我都即係，唔能夠全心。我哋話要全心全意全能全力愛天主，又或者你成日都唔全心嘅。不過耶穌聖心應承你恭敬耶穌聖心，或者而家嗰個Divine Mercy 恭敬耶穌聖心係一個成聖嘅捷徑。1年9個月好熱心咁為安慰耶穌嘅聖心，第一個禮拜5去領聖體辦告解。辦告解好似唔係一個 condition 嘅，不過領聖體，不過辦告解都應該1個月1次啦，最少。耶穌聖心話我會臨終時陪住你，試下啦，考慮下恭敬耶穌聖心係一個成聖嘅捷徑，避靜都係成聖嘅捷徑。所以你Deacon Edward 俾咗個 link 我哋聽嘅，如果嗰日冇去到下主教講嘅，最少有個 link 你可以聽。OK， 咁你哋個個領洗聖事嗰陣時，聖神已經臨在啦，堅振聖事更加清楚臨在。記住你係聖神嘅宮殿，每日求聖神聖化你，只能夠 always holy, loving and true。求聖神俾你係永遠真誠嘅，永遠係愛嘅，永遠係神聖嘅。等天主聖神帶領啦，淨化啦。記住五旬節之後，所有嘅宗徒完全變晒。最後晚餐佢都話：我是生命，我是道路，我是真理啊！啱啊，因為我哋見唔到，但係耶穌話你見唔到都信，咁就希望德就係、我如果見到我信，咁啊唔係望德啦啊！其實信德同埋望德兩個都係，所以舊年係個希望的朝聖者啊，所以 Pope Francis 講希望的朝聖，因為如果睇到咁，你唔需要希望啦，望德就係你相信將來係點樣嘅。呢個整個信仰都係基於一樣嘢，耶穌死而復活，所以我哋信佢死而復活。佢話佢係天主子，佢話佢會死而復活，佢會被釘十字架死而復活，係佢未死之前講嘅。但係佢死咗之後，佢講嘅嘢係出現，咁咪得咯。呢個啱啱整個呢句話係整個我哋相信領洗做天主教徒都係
整個信仰就係呢句耶穌死而復活。咁啊呢個就係嗰陣時對馬爾大講，但係我哋如果信嗰陣時，我哋都會死咗之後會睇到天主嘅光榮。咁啊，亦都好多 near death experience 咧，有好多人啊，死咗又重生啊，又唔係 miracle 咁就啱深刻佢話啊，見到光啊，見到個都 describe 呢啲嘢嘅，冇求耶穌做乜嘢，耶穌佢病咗啦，知唔知聖母同耶穌講啊？佢哋冇走啦，好靚啊！呢個祈禱背後就係冇講出嚟。背後就係一個信任。瑪利亞同耶穌嘅關係係點嘅？好密切到可以點啊？但係亦都係人啊！你同嗰個人係好到呢句話，其實有啲怪責耶穌，即係可以同耶穌可以即係佢個心諗乜嘢，佢講出嚟。個 feeling 啊，唔係話佢相信唔相信，佢個 feeling 同天主祈禱嗰陣時 tell him how you feel。大德蘭修女都話：做咩事你要我受苦啊？做咩事先？耶穌你要我受苦啊？耶穌話：我只係俾我啲朋友受苦嘅啫。啊，我哋能夠真係明白天主俾你喺你身上發生嘅嘢，一定係對你係好嘅，能夠咁樣相信咧就 very good。慢慢啦，不過生命過咗，即係好似我睇翻轉頭我啲幽谷，啲幽谷其實係天主嘅祝福，very interesting。嗰陣時唔係一定睇到，有陣時究竟默西亞是誰？是的主，我信你是默西亞，是世界來的位。你估馬爾大嗰陣時講呢句話嗰陣時清唔清晰咧？最少清唔清晰呢個默西亞仲有冇幾耐就要上十字架噶啦？唔係懷疑佢唔明，而佢可能真係信默西亞，但係唔知道，仲係未明默西亞係上十字架，因為大部分嘅人都唔覺得耶穌會係上十字架。你諗下，再下一個主日就係聖枝主日。聖枝主日個個人讚美耶穌，光榮唔夠4日就已經係即係最後晚餐啦。第5日已經釘十字架啦。佢真係唔相信默西亞係要上十字架。即係呢度我哋要即係諗下佢哋個心情。個一路講嘅默西亞舊約嘅好多時係個默西亞光榮嘅。依撒意亞先知嗰度話一個受苦嘅僕人，佢未聽，即係嗰陣時未黐到默西亞。依撒意亞先知書係講緊默西亞，黐唔到。It's okay，所以話信仰要慢慢嚟。